傻嘅，好靚嘅啲品種，好重嘅。等我呢咁樣嘅不退換18蚊一斤。嗱，點解我成日話去到香港咬落去冇辦法一下就撕開嘅喎？哇！食燒鵝一定要去搬。嗰種肉汁全部包住晒，同埋有炭嘅9:42。我哋又去番禺，係星期六嘅早上。又落雨。呢排廣州嘅天氣就係咁啦，好差，好差，真係太差啦天氣，太差，未好過，仲要咧局部性大雨。係啊，可能白雲區係冇雨㗎。係啦，西面係冇雨㗎，因為我哋出嚟嗰時，我往西行睇到係冇雨啊，西面。喺橋度就睇到啦，嗰邊冇落雨啊，黑雲上面就係落雨啊，局部性大雨。每逢6月份咧都差嘅個天氣係，但係落雨有個好處咧，即係個人會舒服啲嘅，就係麻煩咯，冇咁曬啊，熱啊，冇咁熱啊。哦，落雨塞車係因為呢個灑水車啊！灑水車笑死，唔係工程車嚟嘅。灑水嘅咩工程？灑乜鬼水？係灑水車嚟喎。哦，不過佢冇灑水嘅。灑？哇！大到灑緊水啊！唉，真係誇張。早知去佛山，佛山冇落雨應該啦。而家去啦。嗱，就出咗嗰個雨雲，又停咗雨啦。其實都係5分鐘前嘅事。唔係，你而家行翻轉頭都係大雨㗎。嗰邊就係好怪嘅。啲雨流啱喺度落完，過咗去仙樓嗰度㗎嘛，呢度濕晒。係啊，佢就係突然間喺一個地方局部性大雨啊，所以啲天氣預報啊唔準嘅。好難準嘅。準唔到嘅，依排嘅天氣預報你唔好鬼信啊！有個地區落，有個地區冇落咁嘅。再前啲可能過咗隧道咧就冇雨㗎啦。啊！而家佢只要一唔落雨咧，又出太陽。不過其實咧落下雨係好嘅，好鬼舒服嘅落雨嗰啲天啊！冬天就唔好落雨啦，又凍又濕。夏天落雨咧就好爽，即係冇咁曬啊！原來咧我睇過北方啊，仲熱過依度啊！佢哋話38度，笑死！廣州都係大概33度左右啦。佢有場雨喺度，佢就舒服啦嘛。終於嚟到清河市場，落完雨又停雨，停雨又落翻雨啦嚇，真係。咁啊，今日唔係墟嚟嘅，所以停車會舒服少少。墟係聽日啊？墟係聽日啊？呢度啊，好大嘅。係非常大。呢度可以揸車入嚟。佢係比西朗仲大。冇錯。但你攞兩隻腳咧，係好難行得晒。但係咧，佢就批發。終於嚟到清河市場咧，由唔落雨到落狂風暴雨，狂風暴雨停咗雨又出翻太陽，又繼續落雨。廣州啲天氣就係咁，正如好似老婆先頭所講嘅。正常嘅。如果喺馬來西亞公眾應該好熟悉呢啲天氣啊，一日點都要落翻場雨先得嘅，唔落仲弊。咁同埋今日咧喺我哋24節氣上邊嚟講咧，係夏至啊！咩啊？把遮做咩啊？揾翻個把遮，把遮擺邊啊？車友河市場咧係番禺啊，有一個好大嘅墟嘅。咁如果去到墟日咧，而家停車呢個地方啊，就係趁墟啊。咁啊趁墟賣咩咧？主要就係賣下嗰啲衫啊，嗰度印住啦，係咪？有啲水果咁嘅。即便冇墟呢度都係好熱鬧嘅。平時係咩咧？平時係賣菜嘅。咁嗱，你話廣州咧，因為大城市啊，集散地啊，咁啊有好多大嘅市場，因為佢有好多鋪頭要批發喺餐廳。咁佢嗰啲油鹽醬醋喺邊度嚟咧？其實就喺啲批發市場嚟㗎啦。有分嘅。南邊係呢度咯嚇，清河市場。咁啊負責晒成個南邊㗎啦。咁如果係西邊就西朗市場啦。佢哋都係會有批發啊，又或者係零售，咁啊，只不過咧側重點有所不同。咁至於點解我哋咁中意西朗咧？其實就係就腳嘅啫嚇。另外西朗市場好處咧係停車就平啦，呢度仲不得了，停車係免費嘅。咁然之後，如果講到東邊我就唔知啦。北邊就係翻到去。白雲區嗰個叫做唔記得咗叫咩市場啦嚇。咁喺呢度咧，如果係再早啲嚟咧，就好多小食檔㗎，好似係呢度咁啊，品味飲食店。
又或者前邊仲有間叫松記嘅。咁啊呢一個部分咧就主要係批發居多。超級大雨喎，真係好日子啊！其實咧我哋出嚟嘅時候咧都見到話唔落雨啊，但晚晚都諗唔到咁誇張。呢度你係可以買到好多呢啲雜貨啦嚇，啲醬料啊各種啊都有嘅，調味料呢一個區域係。咁平時咧呢度會再多啲人，再熱鬧啲嘅，因為落雨。咁佢哋係點嘅咧？點樣採購啊？佢唔同西朗市場。西朗市場咧其實比呢度仲要細嘅。呢度咧你係可以開咗架車入嚟啊，好似呢個運貨嘅，呢個唔係啊。好似對面嗰個歌記咁樣樣，佢開住架車嚟，佢知道嗰檔係賣咩噶嘛。開住架車嚟到門口呢度，咁啊去嗰度啊買啲薑，咁佢鋪頭要做生意噶嘛，就係咁樣揾食咯。而且咧你會叫啲貨車幫你拉下貨啦，呢啲咁咯。咩賣咧？呢一個區域嘅主要係賣麵啊，即食麵啊。咁有好多鋪頭你要做炒麵，咁點嚟呢啲炒麵？其實就喺呢啲地方嚟嘅，所以成日有人會話：喂，中國嗰啲飲食安全係點樣管理？其實咧有好多層嘅。你話以前梗係唔好啊，啱開始一陣冇，但係而家咧其實你只要揸好個源頭，即係譬如好似批發市場咧，經常嚟抽查咧就得㗎啦。包括我哋去到西朗市場都會見到嘅，係咪揸埋架車入嚟買菜先？咁係得㗎，你只要架車唔好長期停住喺人哋鋪頭門口，唔使做生意咩？咁你真係買嘢咁樣停喺架車，咁大家都好啊。西朗市場就做唔到嘅嚇。啲大桶油，餐廳配料點嚟㗎？因為咧除咗要平啊，仲要穩定啊，成日又話冇貨啊，各種唔得㗎嘛。咁啊呢啲鋪頭，有好多時候咧，如果你淨係喺一個鋪頭攞齊啲貨咧，咁佢係會幫你配送埋嘅啲老闆。咁朝頭早配送咁咪掟喺嗰個餐廳門口咪得㗎，冇人會去攞㗎，放心啦。有啲鋪頭啊賣下啲水啊咁咯。咁仲有咧喺呢度啊係會有水產賣嘅。我認為如果係黃沙市場係集散地嘅話咧，其實呢度啊都有不少。呢度啲生蠔都唔差㗎咯，係啊。我哋嚟睇下啦，阿老闆會幫你處理好，然之後開咗半殼嘅，咁然之後咧就攞啲冰咁啊幫佢冰住佢咯。又有黃鱔啊，咁啊老闆會幫你處理埋啲冰鮮嘅水產啊，咁佢就唔係話急凍嗰種啊，雪到硬晒嘅，佢攞啲冰養住下咁嘅啫。呢度劏咗啲田雞，哇！小龍蝦咯，呢幾年差咗啦，啲人唔中意食小龍蝦，食到厭咗啊！或者有好多蝦啦，帶子6蚊一隻咋，哇！會唔會有所斬獲咧嚇？蟹又或者係花甲王都係10蚊喎，呢啲幾靚喎。啲龍虱啦，係之前咧我拍過咧，咁我問觀眾知唔知係呢啲係咩？有觀眾留言係以為我唔識，哎呀救命啊！點會唔識啊？對面又係10蚊3隻嘅帶子咯，有時候帶子唔係淨係大隻好食㗎。細隻都鍋味嘅，10蚊3隻嘅。呢啲仲有白貝冇沙嘅寫住，仲有蝦後邊係啲後生猛喎。咁等陣我哋會食燒鵝嘅，而家就嚟行下市場嘅啫。咁呢度有好多海產貨啊，雞子又有啦，又或者哇呢個仲要5蚊添㗎。5蚊啊！講到成個青海市場最多海產咧就係呢度嘅，小青龍批發啦、蘭花蟹啦，各種都有嘅。咁因為而家休漁期，其實好多都係養殖嘅啫嚇，大家要搞清楚先。似乎呢啲大嘅加拿大象拔蚌都有。加拿大嘅觀眾係咪成日會食象拔蚌嘅咧？係咪真係加拿大嚟嘅咧？我唔知啊嚇。之中咧，而家食海鮮咧係最唔貴嘅。仲有鱷魚添，開刀鱷魚放咗血嘅，隔離咧就係雞子咯，同埋仲有禾蟲啊，唔係水曱甴啊、龍虱啊，哇！呢度夠補啊！青鵝市場嘅好處咧就係即使外邊啊落緊好大雨冇問題嘅，室內呢度咧都係行得到嘅咯。好誇張啊！外邊啲魚，仲有蟹、海鮮算唔算多啊？你覺得？唔算多啊，係嘛？唔算好平。唔算好平，
哦。佢都冇寫價錢。哦，有係好多都冇寫價錢嘅，平嗰啲佢就寫價錢，我哋就唔係太喜歡咁樣樣嘅嚇。西朗市場咧，大部分都寫價錢嘅，有寫價錢啊，貝咪寫價錢咯，平嗰啲大連鮑魚6蚊一隻，3點蟹48啊，呢檔有寫價錢啊，又或者啲呢個係多春魚嚟嘅20蚊，好多魚喎。講到多古靈精怪嘢食咧，唔係嘢咩啊嚇？呢度咧就多過西朗市場嘅。西朗市場咧主要咧就係一個嗰啲鱷魚、龜，其他咧其實唔多嘅。喂，水產咧嗱，呢度話龜、口服靈都有，好多人啊冒魚都要嚟買啊！呢度買咩啊？買蝦，30蚊一斤，28蚊一斤，可以喎。生唔生猛咧？生猛嘅。又或者呢個咩嚟㗎？九節蝦。係啊，九節蝦就。哦，46蚊一斤。一年之中，而家算嘅比較平。呢邊係買緊咩咧？都係唔知啊！嗱，呢個好急嘅，可能驚嗰啲蝦唔得啊，係嘛？哦，玩雜技咁喎。呢邊係賣蟹同埋蝦咯。哦，嗰啲蟛蜞仔啊！哦，嗰度攞緊出嚟啊！睇唔睇到蟛蜞仔啊？怪唔得咁多人圍住啦，攞嚟煲粥咯，可能係啊。個老細攞咗一袋出嚟，番禺就買到呢啲啊，西朗其實買唔到。仲有好多魚啦，呢啲係雪藏嘅，即係急凍魚嚟嘅，海魚。仲有生蠔咯，呢度啲生蠔檔咧就多過西朗好多嘅。咁樣一嘢咁啊入住晒送過嚟咧，開好嘅係4蚊，有啲係5蚊、8蚊，最貴係。呢度有開咗，呢度啲生蠔多，幾大隻，手板咁大。原本咧其實就可以周圍行嘅。但係依家咧雨太大啦，我哋去另外一個區域啊，呢度水產基本上咧，因為其實唔算話勁平嘅嚇，所以冇出手啦。今日嚟咧主要想睇啲榴蓮。呢度除咗水產，咁當然仲有其他即食麵嗰啲不在話下啦，甚至乎冷凍嘅嘢食啦，雞蛋啦，好多都有啊。雞蛋啊唔係淨係雞蛋，雞蛋都有分好多種類噶嘛。前邊嗰度見到嘅呢檔都有鮮雞蛋、五穀蛋。分地方嘅雞係食咩嘅，各種都有嘅，甚至乎可能有啲唔係淨係雞蛋啦，咁啊即係烏雞蛋啦，同埋鵪鶉蛋呢度都揾到嘅，鹹蛋啊，就賣豬肉，佢啲肉檔就唔算太多嘅嚇，但係都有，仲係冬菇咯，全部都係冬菇，買咗啲肉啊，攞嚟剁肉餅啊可以，呢個係賣牛肉。但係咧喺呢度就冇西朗市場管理得咁好跣啊笪地，佢平時啲衞生搞咧可能懶啲啊，我唔知啊，所以都係唔行入去嘅。我哋去買水果，嗱又停雨啦，趁停雨行下買水果啦。係啊，同埋嗰啲飲品又有啦，同埋仲有零食啦，又或者連炭都有得賣嘅，甚至乎連文具都有，日用品啊、沖涼嘅。咁你如果要開個酒店，咁其實呢度都可以揾得到。但係邊個會開酒店咧？唔知。如果你要開一個餐廳，呢度又揾得到。嗰啲爐啊，全部都有。呢啲係如果你要開個煲湯嘅。賣湯嘅鋪頭，呢啲爐買翻去咪啱咯，或者姐煲湯嘅百貨區。如果要開間民宿咁嚟呢度買齊嘢都得㗎喎嚇，排氣扇大中細咩都有㗎啦。好多人咧真係開車嚟攞貨，咁啊去到個鋪頭門口，佢話要翻上次嗰件咧咁就得㗎啦。即係拉腸粉，拉腸粉都咁多機啊！
係咪要開腸粉鋪啊？咁下邊煮水嗰個爐又有啦，上邊拉腸粉嗰個又有啦。呢啲係煮麵嘅，好多嘅。嗱，呢個係燒烤嘅，即係 BBQ 嗰啲。仲有花店賣金魚嘅，咁你開個餐廳係要有條金魚，有啲生氣，咁咪可以嚟呢度啊，睇下有冇斬獲咯。呢個花鳥魚蟲咧就唔夠芳村嗰個大嘅，芳村嗰個係最大嘅。係我哋專業嘅，係嗱就係得咁多檔嘅啦，一眼望晒。佢清河市場呢度咧就叫做咩咧？叫做唔係話勁專業，但係樣樣都有。嗱，譬如話你有賣金魚咁，其實係唔夠芳村嗰度多嘅嚇。有少少似咩咧？有少少似我哋去到福田嗰個市場啊。不過又係好大，樣樣都有，樣樣都齊，但係又唔算最勁嘅。譬如話賣水草咁，芳村有20幾檔，呢度一檔我見到。又或者賣呢啲木咁。咁如果你話好似我哋啲咁樣，知少少嘅咁就買下呢度都 OK 嘅。但係如果係要好熟悉嘅咧，翻去西朗啊，有3隻貓嚟啦，個鼻好搞笑嘅佢，瞓喺嗰啲石嗰度。哎呀，開餐廳就啱，因為通常咧嗰啲人係採購嘢啊，佢係唔中意去 A 嗰個批發市場買一樣嘢 ，B 批發市場買一樣嘢，佢係喜歡喺一個地方全部買齊嘅。係嘅，咁都方便啲啊！哪怕佢貴少少都冇所謂嘅。呢個係貓糧、狗糧係嘛？寵物嘅咁大嘅桶咧，呢個係養魚嘅可能。仲有掃把添，係咪要買個掃把？呢度有得賣掃把，都要開一個煲仔飯檔。呢度又有買個煲，遮煲都得啦。係啊，有時啲酒樓啊，各種啊咁樣業啊。對面就係米麵油係嘛？即食麵啊，嗰啲米粉嗰啲對面。落完雨最舒服就係依家，佢又唔算話好熱啊，又唔會話一落完即刻出太陽最辛苦嗰種。咁啊濕氣係好重，但係就唔會話即刻出太陽嗰種係最辛苦嘅。依家就最舒服嘅，啱啱有少少雲喺上邊。因為我哋嚟到賣水果嘅地方，好似唔止咁少嘅喎。嗰邊就賣菜嘅，呢邊就賣水果。我見到有荔枝。除咗水果，當然就係粟米，10蚊5條。見到呢啲咧，我哋會買。點解老婆唔買？大家知唔知？就係因為冇明碼實價，好多我哋都唔想睇。咁呢度咧就會好翻啲啦嚇，有啲有，但係都唔係全部有。咁所以點解我哋中意西朗市場就係有原因嘅。番薯咪寫住幾錢咯。西朗市場咧強制要啲菜販係寫價錢嘅，呢度係冇做到嘅。有啲番茄2蚊唔貴喎，青瓜3蚊，大泥嘅紅蘿蔔2蚊半，或者薯仔1蚊半嘅，唔貴嘅真係。呢個幾錢啊？2蚊咯。2蚊一斤。都係咁嘅啦，因為合理啊呢個價錢。仲有好多辣椒嘅番禺咧，其實都好多外來人口喺度居住。反而咧唔同西朗咧，其實會有好多本地人住，包括我阿文英啦嚇。咁所以咧佢哋呢度會買辣椒嘅，其實西朗市場會少啲。嗱，所以點解我哋咁中意去西朗市場？嚟去都係西朗，就係咁解。真買第一，第二全部唔寫價錢嘅，係咪？我淨係買咗薯仔，其他都冇想買嘅。海鮮嗰度又唔算勁平咯，但係佢呢度咧就種類多啲，係多過西朗嘅。反而啲辣椒咧就係寫晒價錢，2蚊番茄，但係唔算太靚咯。葱都有咁多種，芫茜葱。又或者嗰個應該係蒜心嚟嘅，呢度都有。嗰啲大西瓜嘅。嗰度仲有家禽外仔。嗰啲西瓜就係咁樣運過嚟嘅，一車一車。呢啲係大西瓜嚟嘅，係批發市場咯，大西瓜。好遠運過嚟。運過嚟啲西瓜。你睇我哋呢度啲反正廣州西瓜。1蚊2蚊啊咁樣。係集散地，所以平咯。同埋呢度已經唔算多㗎啦。
江南嗰批仲多。老婆睇嗰啲短視頻，話日本嗰啲西瓜賣幾錢話？2萬yen啊！ 9蚊雞，哦，2萬yen啊2萬蚊港紙， ！2萬蚊港紙啊！ 2.7萬啊！你有冇睇香港新聞啊！3萬蚊港紙。3萬蚊一個西瓜，哇！喺日本啊！哇！咧就除咗西瓜，仲有荔枝啦，荔枝一籮籮嘅荔枝，最好賣係西瓜咯。而家最多就係西瓜，咁擺晒喺度。你係要貨咁，你咪埋去同個老細傾咯。佢呢啲攞親都係一箱啊，係一箱，唔係2個嗰種一箱，係一箱嗰度我見到有4個咯，2蚊一斤。麒麟美刀，靚喎。每一個3塊。淨係買一個就3蚊一斤。賣2蚊係4個一起買就可以了。大概多重啊？這個一下30斤左右哦。60塊錢左右。啊，60塊錢左右。都可以啊啦。得唔得？可以啊，不過稱一下。31斤啱啱好。話咧都係買咗箱西瓜，呢度61蚊，買完又覺得我有少少後悔喎。傻嘅，好靚啊！啲品種好重啊，等我拎啦。太遠咧，你只要要求啊老闆咧，老闆係會幫你拉過去嘅。等我嚟咧，如果唔係真係攞命。就喺呢度啫嘛，係嘛？係啊，就係前邊。唉，好4個大西瓜。係。食到㗎，咁啊係食到㗎。係啊。你睇。終於擺低咗啦，咁咧食就捧完個西瓜咧，就有力食燒鵝啦。再買榴蓮啊！睇下啲榴蓮。好，去睇埋榴蓮㗎。老婆喺度講緊啲西瓜同日本餅，佢嗰啲咧等於好似我哋賣月餅咁，係攞嚟送禮嘅。係嘛？掛綠咁咯佢。嚇，攞嚟送禮嘅。但係都2萬蚊一個西瓜。好似炒辣布布咁，人哋話嗰個辣布布點解值100幾萬啦？係嘛？就係咁解啫。你呢啲西瓜即係日本咁樣呢啲咁嘅原呢隻咧係幾錢啊？都圍到100蚊一個嘅。100蚊一個人民幣。100幾蚊一個㗎。咁啊係，我都有聽過啲新聞講韓國嗰啲啊係啲西瓜好貴。100蚊啦，起碼都佢一個西瓜話100零蚊個西瓜話算平喎。我哋呢度10幾蚊啦。我如果買嗰隻喺市場買嗰隻黑色嗰隻啊三水西瓜，嗰啲9毫子一斤嘅啫嘛，9毫子一個西瓜就9蚊雞。係，上次食過，而家屋企仲食緊，晚晚食完飯都食得過。試下第二隻啊嘛。係，試下第二隻。仲有其他好多水果嘅，我哋想睇啲榴蓮。榴蓮咧就喺最開嗰幾檔嘅，睇下呢而家仲有冇榴蓮賣啊嚇？仲有椰子啦，可開殼。後邊就賣榴蓮嘅，嗰度榴蓮貴啊！哦，仲有荔枝添，荔枝都有嘅。荔枝咧唔適宜買咁多，唔係驚食咗唔好，而係咧你冇辦法短期內食晒咧，佢就唔新鮮嘅。不過我哋擺喺雪櫃咧，如果想保鮮咧，就要攞個報紙包住佢咯。同埋黃皮都有，有山竹9蚊9一斤。哦，呢啲榴蓮係入晒箱咁嘅喎，8蚊有少量列。呢啲咧就寫住馬來西亞 D197。假嘅。即係嗰啲樣板係嘛？即係急凍榴蓮嘅啫。哦。啊，呢啲幾錢啊？呢啲25蚊，新鮮。25蚊哦。係最好最靚嘅。你知我仲有蘋果啦，佢一個咁嘅寫就寫18啫，實情咧擺面頭呢啲咧就不是18嘅，25蚊到啦。咁啊12後邊嗰啲咧，老婆走去睇，可能擺得耐咗啲時間啦。度仲有咁樣嘅不退換18蚊一斤。點解我成日話去到香港買榴蓮抵？大家睇見㗎啦，係咪先？呢度一斤咧，同其實香港一磅咧就唔會爭好遠啊個重量啊嚇。咁因為香港係講磅嘅，通常都係。咁呢度咧就係人民幣又貴過港紙，咁啊其實計落咧差唔多嘅，唔會爭好遠嘅。咁呢度18，你買咗個12㗎啦。唔係有幾個俾你揀咯佢。哦，即係仲有幾個揀添啊！咁啊，梗係冇可。即係同一批果嚟，但係可能就有啲冇咁精神咁咯。今晚開咗佢睇下咩嘢啊？係，今晚開咗佢，到時開估。我哋上車咯，咁去食飯，肚餓啦，搬咗咁多嘢。好，我哋而家去食燒鵝，揸車15分鐘。咁啊，希望有位啦嚇。冇位都唔出奇㗎，唔好諗住一定有位，冇就去第度啦。出發。係啊，
度出邊都仲有幾檔啊，12個半一斤榴蓮。佢咧就係咁樣嘅，佢就唔係好多嘅，佢挑翻幾個出嚟咁樣嘅。咁啊，睇你撞唔撞到手神買嘅咋？我哋上次都買過一次，唔差，真係一啲都唔差，就係咁啊。咁啊買翻去先知㗎，真係。其實我哋都你話即係唔好計價錢咯，就係兩種水果。其實西瓜我哋都好中意，因為水果呢樣嘢咧，水分夠先叫水果，水分唔夠嘅唔叫水果。榴蓮咧更加似係甜品，飯後即係你下午茶食個甜品嗰種。我哋又嚟到一條村入邊。嗰個咪錯字嚟？哦，咪張邊村。我哋去食燒鵝。捐窿捐罅尋找美食，就係我哋嘅宗旨啦。通常嗰啲好嘢應該都係好隱藏嘅。天日準備落雨，係又黑翻啦個天。哦，呢度，哇咁嘅隱蔽啊！燒鵝啊嗱就係。哎呦，咁樣有冇開啊？開啊，肯定有開嘅，點解冇開嘅？你睇路都冇㗎，爛路。嘉華燒鵝。好彩以前聽過佢嘅大名啫，咁我真係走咗一半啦。哇！荒山野嶺。係咯，雜草叢生。笑死！全部都係草。係咯，乜有一條車嘅？咁樣㗎係。哇！真係嗱，你話要捐窿捐罅先至嚟到嘅嗱，我冇人知啊！呢啲唔講都。唉，真係。你如果行到入嚟，淨係喺村口行用腳行，你點行啊？去到村口你已經走咗啦。係啊。唉，唔好話走硬啊，唔使講啊，走硬嘅。哇！竟然喺村都算啦，村入邊一塊荒地。荒地。仲有隻雞喺度。爭啲捱咗人哋嘅雞。笑死！啊，通常呢啲停滿車呢個陣勢咁啊可以放心。旁邊係芒果樹嘅。嚟到呢度啊，其實咧，佢哋呢個叫嘉華燒鵝嘅地方咧，久仰大名。因為以前咧聽收音機啊，咁啊電台節目主持人咧講車嘅，佢哋會講呢度。以前咧食兔仔嘅嘉華兔裝啊，咪咧改咗啊，就食燒鵝。咁梗係燒鵝受歡迎過兔仔啦嚇。就喺呢度啦。又有檸檬茶。嗱，我啊知道咁嘅。以前咧就老闆咧就退休嘅，所以交咗俾佢個兒子打理。咁咧兒子打理咧就會有啲新諗法咁啦，都正常嘅。但係傳統有保留到咯。呢邊有大廳吧，周圍睇嚟啦。冇錯，以前係食兔仔嘅。咁咧就太子爺接咗手之後咧，就主攻燒鵝。咁呢度咧就好隱世，同埋即燒，係即燒，大家記住啦。咁要等45分鐘㗎嚇，唔係話一坐低有得食好嘢都係咁啦。炭烤豬頸肉啊，好，半隻燒鵝我哋叫做。呢啲啊菜啊嗰啲啦。咁如果係閒日咧，就未必分得到嘅，因為佢一燒就一隻㗎嘛，咁有人要另外嗰半隻，咁你要自己要晒一隻㗎咯喎。咁但係今日星期六日咧，週末咧就有嘅。同埋入嚟嗰條路唔係揸車，其實真係半路就走咗去。邊鬼度夠膽入嚟嘅？一路行一路都係嗰啲泥地工業區，夠隱世嘅。燒鵝咧係咁嘅。咁咧，如果大家想一坐低就有得食咧，因為佢烤40分鐘，提咗1個鐘頭打電話，打呢個電話。嘉華燒鵝菜單，咁你係微信又得，打電話又得預訂咯。除此之外，仲有好多菜嘅。呢個係豬踭湯啦，煲兔肉湯啊！以前呢度咧係食兔肉㗎嚇，咁所以都係會有兔肉湯。綠豆蓮子白鴿湯呢個好啊，188蚊一煲。仲有魚啦、小炒王啦、土柚啦都有。先頭有諗過叫個蔬菜，不過太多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又叫多個炭燒豬頸肉，咁咪叫咗呢個。呢個都好吸引啊！幾靚。嗰次唔同泰國嗰啲
同呢個冇得比啊！唔係上次喺竹溪食過。竹雞咩？竹雞唔係豬頸肉，燒排骨啊！燒排骨啊，燒排骨。佢嗰度都係炭燒嘅竹嗯，雞。之外仲有鵝啦。嗱，經常我哋睇一個餐廳咧，尤其喺農莊啊，啲鵝正唔正宗咧，其實就睇佢有冇啲鵝嘅周邊嘅美食咯，係有嘅呢度。有走地雞啊，嗱，鹿茸菌、走地雞項，150一隻。嚟番禺食雞好啊！一雞就喺門口停車場走嚟走去㗎啦。呢度仲有燒鵝檸檬茶，幾勁！咁你唔飲檸檬茶都冇問題嘅，因為佢哋呢度啲茶咧係涼茶嚟㗎。我哋嚟嘅客人咧開始有燒鵝啦，未咁快，都幾好。呢個係鴨屎香檸檬茶，佢唔算太甜，有嗰啲茶香味啊，鴨屎香，即係嗰啲潮汕風味嘅。睇見佢門口咧，佢真係有個茶壺喺度煮緊嘅。而家內地咧嗰啲檸檬茶啊，佢係會切到咁嘅，唔係切片嘅。香港係會切片啊！諗唔到咁樣咧，又有咁樣好味喎。呢啲咧佢要穿檸，佢呢個咧就個客人自己穿啊。呢個咧就佢已經係處理好晒，有個鐘咁樣篤咁嘅啫嘛。終於到咗，等咗真係有45分鐘，好靚，好靚，一人一隻燒鵝髀。嗰個係上裝，呢個先係下裝。食燒鵝咧，最緊要嘅一樣嘢咧係新鮮。其他都係自然嘅，啱嘅咧只係嚟令佢錦上添花。呢度咧一定係新鮮嘅，啱啱斬起嘅，好熱啊！咬落去冇辦法一下就撕開佢嘅。哇！食燒鵝一定要好嗰種肉汁全部包住晒，同埋有炭香味，食唔食有炭香味咧？哇！正唔正？調味唔淡，好怕嗰啲好多五香粉嗰啲。咁佢咧就唔係上下裝，係半隻，即係啱好對半開嘅。呢度仲有個燒鵝汁，繼續啊！我呢隻真係俾你嗰個我呢個上裝嚟嘅，可能上裝嘅原因啊，又唔算話好邪惡啊，好多油啊，滴下嗰種咁啊，又唔係喎。一路食燒鵝，一路飲檸檬茶。呢啲鋪頭咧，千祈唔好開到去市區啊，一定係要揸車入嚟食先好噶。開到市區就唔係咁嘅味嘅。冇咁多位置你。冇咁多位置，嗰啲我就一定唔係新鮮嘅，即係肯定係燒定10隻8隻喺度，賣晒就算咁嗰種咧。入到嚟呢啲慢慢等下，慢慢嘆。有鵝味喎，佢啲鵝肉係有肉味嘅。呢個位置配燒酒最好。以前細個最中意食哦，索滿汁嘅。哦，我最唔中意食嗰嚿。佢嘅鵝咧食起身咧，好似啲部位咧，其實如果係火候控制得唔好咧，係可以好柴好乾嘅，佢都有人會。但係嗰啲有脂肪嗰部分咧，又唔好話滴住油咁好 heavy 嗰種感覺，唔會，真係好。呢部位仲有個炒米粉，係我最中意嘅炒法喎。因為點解咧？我係中意咩？首先我中意呢種稍微碎少少嘅米粉。第二有雞蛋嘅，雞蛋咧仲要係呢種唔係淨係蛋白滑蛋黃，佢係要兜散嘅，而且咧仲有韭黃添，仲有洋葱。最初諗住唔叫嘅，睇見台都叫，咁啊叫埋佢啦，又睇下有幾好食先。都幾好，唔好鹹啊！佢啲嘢食好食啊！啲米粉有呢種好食，再加埋啲韭黃。梗係先食燒鵝。繼續食燒鵝啊！揀個咩部位好啊？係肉就呢啲咯。我唔要咁大嚿肉。呢啲咯。呢嚿好啊！呢嚿，呢嚿啊，正唔正啊？點啲鵝汁？佢又唔會好鹹啊！真係。一定要配啲
果汁嘅。佢就唔係酸梅醬嘅，係，佢又唔會係好肥喎。同埋咧，嗰啲鵝咧，其實就喺嗰度走嚟走去嘅，等陣影俾大家睇。如果你話順德嗰啲燒鵝咧，會唔會太肥？又或者東莞啲燒鵝咧，個皮咧又薄咗啲，冇咁多油脂咧，呢個就啱啱介乎兩者之間。好香啊！啲肉咧咬起身咧又唔會太硬，嗰啲鵝肉咧咬起身係會好硬嘅。呢度又唔會，嗰啲鵝肉如果係太肥嘅，燒耐啲咯，咁啊又會乾啲。呢個咧又啱啱好嘅。肥得嚟咧，啲鵝肉又唔會話唔夠香口啊，啲皮又夠脆啊，最好。值得啊！揸車咁遠入到嚟，好似呢一嚿咁嘅嗰啲鵝肉咧，係咁樣有纖維嘅，係咪？廣州啊，食燒鵝食到好精㗎。即係市場嗰啲啊，有啲都未必睇得起啊。夠新鮮啊！新鮮係要馬上刻，就即刻斬完馬上到你台，馬上嚟講市場都好正嘅咁樣。市場都唔係廣州市區都有幾間好好㗎啦，已經真係好好。譬如話去嗰個叫陳仔嗰度，佢都喺樓頂燒嘅，咁啊都好難得㗎啦，其實。咁啊呢度咧揸架車嚟，咁你除咗燒鵝，你仲可以試埋其他餸菜啦。呢部分咁樣脆卜卜，諗住燒鵝配白飯。因為燒鵝配白飯喎。好彩佢又唔係好鹹。好在佢又唔係好鹹，空口食得可以。嗰啲燒鵝咧，油脂咬起身好舒服，好好味，甘香，就係嗰種感覺。係啊，我哋仲叫咗豬頸肉，仲等緊。打包翻去今晚食啊！食唔晒就今晚繼續食啦，係嘛？食米飯。今晚仲有個榴蓮喎，或者西瓜咯。個油都你都覺得但佢又唔會太油膩嘅喎。係啊，佢烤到啲油都已經出晒。係啊，真係好食。呢個汁好正。佢唔會令你咧食完一嚿咧，或者第二嚿咧就夠啦嗰種感覺咯。試嚿細細地嘅咧呢嚿。記唔記得咧？我哋翻到市區咧，有啲餐廳佢係會有個爐咁喺度下邊熱住嗰啲燒鵝咧，因為事實上冇辦法避免好多都係來貨嘅，就算個爐幾靚都好，都係來貨嘅。咁來貨你只能係可能用佢啲比較高深嘅加熱嘅方法啦，咁上到台咧再加個爐咁咯，只能係。其實整得好食嘅廣州都好多。我個皮都好脆啊！呢個好脆。甘香可口。落嚟咧豬頸肉都送埋嚟嘅，啱啱燒起。呢個係一例。應該係88蚊嘅，簡單。至於我啊繼續欣賞呢個燒鵝，幾好肉，要慢慢嘆先得嘅。佢一咬落去咧，真係嗰啲油脂好甘香，就好舒服。既然講得咁好，梗係又嚟講下交通路線啦。呢個咧係嗰個城軌站嚟㗎，東環站。呢度可以去到肇慶啦。去到惠州啦，去到東莞啦，各種嘅。咁啊，如果喺呢度去咧，打車12分鐘就到啦。即係早幾日我哋去山姆買嘢嗰集咧，同大家講過話，呢一個城軌去到先至買飛，又或者你直接拍卡入都得嗰個城軌咯。咁啊，唔使好似南站咁樣。一早買定飛去城軌站等嘅，然之後咧附近係好多地鐵站嘅。咁如果講到早幾日嗱，我哋去飲茶呢個18、22，咪就喺呢度咯。咁南村萬博咧都喺呢度嘅。咁如果要去南村萬博揸車咧，16分鐘就到㗎。南村萬博咁你可以喺嗰度有車去坐地鐵啦，去到順德又得啦。
去到南沙又得啦，甚至乎坐翻過去祈福新村都得啦，好方便嘅。如果繼續往南行少少，就已經去到市橋噶啦。咁大家大概應該知喺邊？北邊南村萬博，因為南村萬博再行咧，就已經係翻去海珠區嘅啦。往南一路去就係南沙，中間咧就係市橋，大家記住大概就係咁上下啦。至於呢度咧就係市橋同埋南村萬博的中間，咁啊南村萬博都係16分鐘，好快嘅。咩好食啊？哦咁好啊，等我快食埋燒鵝先。哇，好正啊！炭燒豬頸肉啊！我哋其實想打包翻去，係嘛？你自己邊度真係有烤炭，梗係烤唔到啊！屋企邊揾炭？屋企你要攞個烤箱，唔係嗰個味啊嘛。其實點解有咁多呢美食咧？知唔知點解？因為有清河市場，清河市場有得賣，即係佢係咪喺嗰度買我唔知啊嚇。新鮮肉嚟嘅啫。咁啊又有新鮮肉啦。清河市場如果你早啲去咧，朝頭早咧，先頭我哋話唔行嗰度好線嗰度咧，其實係好多豬肉賣嘅。係啊。唔係豬肉冇問題啊，你烤唔到啊。係。咁啊，清河市場有路啦。係好過獵德村好多。一樣價錢啊？佢嗰個呢部分咧，好似食緊但係嗰個都好食㗎啦，獵德嗰個。嗰個脆嘅，嗰個餅乾咁脆嘅。咁啊，佢有少少蜜糖嘅，蜜糖燒烤咧就係廣州嘅做法嚟嘅。呢一部分食起身咧就好似餅乾咁脆。呢個都係想叫碗白飯都係食唔到。唔好白飯嘅。燒鵝已經咁好啦，即係雖然好啊嚇，但係你唔係話市區揾唔到，俾錢就揾到嘅，係咪？但係呢個咧第一次食到咁好。多人嚟嘅，我正啊！叫碗湯咁，叫煲湯好啊。叫個湯，叫兩味呢啲，炒個粉啊，整個白飯好好，蝦好邪惡㗎，呢個冇咁邪惡咯，但係食起身又有嗰種好嫩嘅口感咯。豬頸肉本身咧嫩。嗱，你想瘦就食呢條。係，冇所謂，豬頸。不過可以試下呢一條。有窿邊。呢嚿係咪？試下點下個泰渣，既然你都俾到啦。我食碗米先。呢邊有炭嘅都好好，嗰邊又冇咁肥。最尾埋單285，點解啊？咁靚燒鵝，梗係佢哋仲寫住馬上燒，285 ，OK 啊。哦，佢嗰個炒米粉係鵝油炒米粉嚟嘅，大份啊！早知唔要大份，要細份啦。不過好似冇細份，果然不錯。啊，落住雨都咁多人嚟食嘅嚇，大家有機會真係打車過嚟試下啦。等半個鐘到45分鐘嚇。睇你願唔願意等咯，其實我就覺得值得等嘅，好值得等嘅。嗰個燒鵝咁新鮮，咬落去爆汁喺你個口度，大豐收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仲嗰個薯仔有榴蓮有西瓜，呢啲可以去越野露營㗎咯喎。係啊。係嘛？可以去露營。去露營㗎啦。隔離係有一啲廠，創意園啊咁樣。廣州都係多嘢食嘅，你要慢慢發掘。快餐燒鵝呢啲就瘦啲㗎啦。佢啱先嗰啲鵝都好大隻，就唔係話嗰啲瘦鵝嚟，但係就好甘香。佢唔係話好肥嗰隻嘅，即係燒到啲油脂都冇晒佢㗎啦，啲好